無意中俾我喺二手商店Value Village 裏邊咧，俾我揾到一個全新嘅煮蛋器喎。咁咧係冇用過嘅，雖然佢係二手商店裏面買，但係佢係冇用過嘅，係一個Casino 嘅贈品嚟嘅。係呢一個係 Microwave Egg Boiler， 即係用微波爐嘅煮蛋器。試下先。睇咗個說明書咧，佢應該係響個蛋嗰度個大嗰部分篤個窿，咁然之後咧就拎開呢一個嘢，加啲水響呢一度，就再冚翻呢一個嘢，就放隻蛋響呢一度，個窿咧就跟向住呢度冚翻蓋，咁然之後攞去微波爐嗰度叮，應該係咁。咁我試下先。3分鐘打好啦，咁可能我個窿咧度呢個窿蛋窿咧篤得太大，所以佢爆咗啲蛋白出嚟。呢個係打3分鐘嘅效果，係流心蛋。呢個就係4分鐘嘅蛋啦，個蛋黃係外邊咧就係實咗，裏邊仲係流心嘅。呢個係我最鍾意食嘅，即係呢一個程度我係最鍾意嘅。